知道我自己咧就望完佢嘅頭皮咧，就發現咧佢嘅頭皮咧有幾個問題嘅。第一咧佢嘅問題咧，即係嗰個人咧有即係好正常嘅心理嗰個規則，就係去到一定嘅年紀嘅時候，佢嘅頭皮皮質層咧係會有老化嘅跡象嘅。咁啊咧，第二個咧，由於老化咧就會令到佢咧即係毛囊萎縮，萎縮咗之後咧就微絲循環咧就脫節嘅。咁啊頭頂個頭髮咧用個 camera 咧就放大好多倍咧，就係睇到毛毛仔，但係咧隻眼咧望過去咧就真係好難揾到咯。咁啊咧佢咧最緊要咧就係個年紀個頭皮咧皮質層老化嘅話咧，咁啊我哋會用我哋嘅方法咪藥水咧令到佢頭皮咧即係好似搽咗即係我哋搽咗阿 Queen 咁樣滋潤翻嘅。即係譬如話一個50幾歲嘅皮膚翻到就30幾歲嘅皮膚，咁啊咧皮膚咧即係充足嘅蛋白質、充足嘅水分嘅話咧，毛囊咧自然咧就會話蓬勃。咁啊毛囊萎縮嘅情況咧，我哋會咧疏通佢個皮下層嘅結構，令到咧我哋藥水咧好快速嘅貫通入去，令到個毛球咧蓬勃嘅。